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好耐冇拍過片啦。咁我今日返到嚟呢，係想同大家介紹返呢個已經出咗嘅版本1.0啦。咁入邊呢就有好多嘢啦，更新咗嘅係啦。而家有中繼龍打落突然間打次啦，係先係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新 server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同大家講一聲一樣嘢係，咁就係咧，就係呢個咁嘅堡壘已經到啦。問題咧，其實點解有啲地方封咗石英咧？就係因為一個原因嘅。就係點解我有啲路要封石英呢？就係一件好重要嘅事。因為呢一個其實迷宮其實真係好大，我揾咗10分鐘我先揾到呢個位。呢個行入去係啦，再落一層樓梯就到呢個咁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啲揾翻嚟嘅嘢啦，係咪帶啲嘢去先？係啦，粒龍蛋啦，係啦，啲嘢嘅。咁仲有呢個 shulker shell 係中文我唔係好識讀。低啲垃圾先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同大家打中介龍啦，係啦。打完中介龍啲嘢跌晒，冇所謂。我記得我喺入邊其實我已經打完中介龍噶啦，唔係點攞嗰粒龍蛋呢？咁可以再打多次中龍嘅，教大家點樣打多次中介龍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合幾樣嘢，合4個嗰啲唔知乜嘢水晶啦，都唔係好記得真係。我翻個嘢先，係啦，都唔好望啲 end 入邊，你一望佢就發嬲。喺啲平台先，如果啲 Enderman 係過唔到嚟，不過又可以打到佢嘅。係啦，咁嗰樣嘢一定要起㗎啦，真係唔起又俾 Enderman 打死啊！係啦，咁呢度打過嘅痕跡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等陣，上次唔係放嗰啲咩水晶喺度嘅咩？shit，慘啦！放錯位添，一定啊！咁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打完條中介我先要出嘅，就睇個咁嘅嘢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望下啲 Enderman。落去冇事。咁你一落到呢，就啲有訂嘅Minecraft 嘅嘢啦，話乜，我唔知話乜，因為我冇睇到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粒龍蛋呢喺度，龍蛋係啦。咁我就用生存模式去打嘅，我記得嗰一次。不過啲工具又梗係錯出嚟㗎啦。我啲工具唔錯出嚟點打呢？因為我本來開始其實係一個外掛嚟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唔係我點揾到呢一度呢？其實本來呢，我重新點唔係呢一度，我係用第二個 app set 翻我重新點係呢一度嘅啫。其實我個重新點係好似係唔知，我淨係知好多格啦。
之前好多格啦外，我記得應該係2000幾㗎。